會手沖貓屎咖啡俾我哋試下。Like hot water first. Oh, hot water first. Around 90 to 95 degrees Celsius. Okay. We use in medium roast. Medium roast. Yeah. 而家佢有個體驗咧，就係可以好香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呢個係有餘韻嘅咖啡味。當我哋磨完豆之後咧，就會將咖啡粉放入去嗰個濾杯嗰度，然後咧就會倒入熱水，靜置30秒咧，令到個咖啡釋放香氣。聞落去係酸酸地嘅，係偏酸，係啦，係。我個人係中意 nutty 啲嘅咖啡，但係呢個係一個人生要有一次嘅體驗嚟。同埋佢呢度體驗好好，你望住個田咁樣飲咖啡，然後佢又喺你面前講解你學到嘢，同埋佢啲嘢偏高質有成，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啱啱食完嘢咧，都可以咁樣行落嚟影翻輯靚相。喺咖啡度行落嚟咧，呢個絕對係一個隱藏打卡位啊！影相係超靚啦，周圍係勁綠油油咁樣。而家就去佢 Souvenir Shop 度買手信。佢喺呢間 Souvenir Shop 賣緊嘅嘢咧，都係呢個種植園自己